你做乜喺度㗎？老婆啊，我諗住嚟同你解釋嘅，諗住橫風橫雨啊，咁攞條紙咩成喺車上面等啫。有冇解釋嘅死啦你！Brenda，過去同我老婆解釋啦。你變態啦，爆風球呢度架車度搞嘢。搞咩嘢？有裏面講清楚啦，講啦。我同你老公咩都冇做過㗎，佢好人嚟㗎。係啊。好人啊真啊！我真係唔淫㗎，我啲爸爸癲啫嘛。梗係你諗到我咩？我上次喺呢度諗住攞翻5萬銀嘅啫嘛，大佬。咁我上到屋企啊，發晒花啲發晒口啊，飲晒兩杯嘢，即係食蛋糕都冇辦法㗎。我點知你兩個有冇搞嘢啊？我點會搞佢先得㗎？我唔搞佢都揾過5萬銀啊！我搞佢仲得了個破產都唔掂啦，點會搞佢啫？你又係嘅，真係5萬蚊咁耐都唔還，你咩意思啊？仲識有我老公啊？賤唔賤格啲啊？咁你係真係賤格㗎，5萬銀都唔還啊！閪啲兜揦埋成日兩個老怪交。我哋兩公婆而家好快夾埋嚟話我嚟解釋啫喎，費事睬你哋啊！走去嗰邊啫嘛，嗰邊山泥傾瀉七四流啊你！老婆啊，你而家清楚晒啦，我同佢真係冇嘢㗎。兩翻啊！小心！你點啊，老婆？你冇事啊嘛？你冇整親啊嘛？點啊？你有冇事啊嚇？我唔緊要，最緊要你冇事。誰輕輕叫喚我，喚醒心中愛火。幸運只因有着你，不再流浪與蹉跎。來深深抱緊我，讓痴心加上鎖。落寞歡其實我以後咧快快地聽晒你話。你先咁講啊！喂，先生夠鐘啦，仲加唔加鐘啊？係咪我哋走未喎？大風大雨去邊喎？加多2粒鐘。唔係，加到停雨啊！嗱，陣停咗雨咧，我哋翻屋企啊！唉，唔好掂我你。提翻屋企真係火都滾啊！要我對住咁咪超級晒㗎人，我覺得飽晒啊我。咁但係我哋都復合咗㗎啦，唔翻屋企咁點啊？復合啊！你搞掂你阿媽先算啦，成日話我貪心變態啊佢。但係我哋而家都已經係咁㗎啦嘛，咁唔通以後都嚟呢度咁咩？咁咯，我哋大家儲多啲錢，咁你又儲多啲，我又儲多啲，買間屋搬出去住，咪以成吹啦我，咪咩事都搞掂啦。咁咪好耐啦。咁你諗你啊嚇，你唔應承我嚟硬分。仲有啊，呢條300幾蚊2粒鐘啊，冇咩事人少少嚟我屋企算啦，慳翻啲錢啊。你啊真係識為我打算㗎，老婆。喂，我唔係你老婆啊，我同你分緊居啊，我喺度揾你 stand 嘅啫。上床啦，得1粒幾鐘就快啲啦。喂，你扶好啲啊，你唔係啊嘛？哇！阿姐，好彩我扶你咋，你仲喺度撐。我咁我真係麻煩你啊，我自己啊。嗱，係咪咧？唔掂咪唔好死撐啊嘛！仲話我撐，唔係因為你啊，我識搞成咁。哇！你咁樣講嘢得？如果唔係我關人啊，你上咗咩揾到頂啱啱先？行啦！喂，不過話時話喎，張 check 明明寫個業主名噶嘛，咁個老先點攞錢啊？佢話你細路女唔識世界啦，人哋有心呃你，梗係有把炮啦。嗱，好簡單，我同你買會賭錢，夾份開個聯名戶口，啲錢就隨便攞出啦，啱啱先？喂，一個唔覺意我關人中咗3天，我死埋咁點啊？份數咪你嘅咯，係嘛？哎呀，爽咧，同我初初仆親冇分別啦，啱啱先？咩冇分別啊？上次你扮嘅咋，我真㗎。你啲咁嘅人，咕咕畫畫，我都唔明點解我爸爸話會買1半股份俾你，濕滯。喂，講真嘅喎，諗成點啫？諗緊啊！我呢期我掂，我真係現成掂喎。我知你掂啊，關人哥，你唔係要個跛嘅企喺度陪你傾啊嘛？早響啊嘛，嚟啦先。喂！
哥，阿嫂，媽咪，關人，你哋一齊翻嚟嘅會。哇！可兒，你做咩成日搞成咁嘅樣？我哋係關人哥咯。哇！冇你咁講啊，你啲拗柴喎，啱啱先？你擺我上台啊？喂，唔係因為你我會咁啊。過嚟。你講。嗱，我上次同你講緊嗰單嘢腫起晒。 ，OK？人哋話我揾雞蛋都可以㗎，我上去得睇可以啊！你哋傾成點啊？我而家咪就揾埋佢翻嚟，大家一齊傾清楚佢咯。喂，合作愉快啊！合作愉快，不愉快啱啱先？喂，你有冇上攤嘅？喂，陳峰，哎，你翻嚟啦？陳峰，呢期點啊？度住飲過嚟先。咁多錢做咩？唔度住嚟先講啊！呢度做乜得㗎？我做老細啊！係啊，屋之孫俾我入股啊，25萬啊，俾我做老細啊！真嘅？係啊！係咪㗎？掂唔掂？呢期掂晒啦！使死啊，陳峰！喂，你喊咩？我聽到你話做老細，我自己開心到喊啫嘛。啊！你啊鴛鴦，你就奶茶啊！嗱，講開又講啦，我今次係睇關人死硬嘅。雪卡佬係咁樣雪卡篤佢背脊，仲俾豬頭骨條啃。喂，咁關人點近啊？傻仔，你估佢真係啃咩？佢一個屈尾十帶埋成班啊，翻屋之算擔大旗，依家仲做埋半個老闆添啊！喂，關你啊！關大哥，大咩哥啊？唔好叫關人做大哥或者老闆，應該叫佢做神奇小子。你又搞嘢喺度？搞嘢啊！嚇，試問下邊個可以3個月之後做到 top sales 先？一個屈尾十走去揸掃把，又做埋老闆，關人？你好人。俾面啫，一句講晒，你俾面我俾面你，啱啱先？有錢齊齊揾，有飯大家開，啱啱先？喂，仁哥，之後多多關照喎，啃唔晒啲嘢俾細佬食。你話點就點啊！誒，多謝先。喂好，喂，幫留包奶茶我嘅。好啊。點啊，老仔？嗱，我就走咗，你可以做安娜掃把，恭喜你。仁哥唔好玩我啦，俾人掃把又有，嗰咁嘅雪茄佬玩，你成班冇鬼用啊，遲早走晒你哋。係嘛？而家一家落口，實聽食自己啦。喂，我哋幾個仲有鑊氣啊！諗住跟阿關人過安下揾食，突然間你又講翻去做老闆。哎呀，唔係啊，一個雪茄佬癲起上嚟，揾我哋開刀喎。唔會咁冇品係嘛？仁哥，嚟啦，有啊！喂，話時話仁哥，真係睇住我哋班細嘅喎。喂，社主啊，一係咁啦，如果真係諗唔掂嘅，過嚟坐住先咯。你哋自己好發展嘅先打算啦。誒，我第一個報名跟你揾食。我第二個，我跟住。明哥，一對到未啊？真係排隊啊，排隊啊！咁我咧，你哋抌低我啊？梗要埋你啦，姐仔。搞掂。喂，點啊？哇！你買咁少雞翼嘅，你打斧頭？唔係誇張嘅，咁啊大歡喜，我哋慶祝關人回歸啊！紅貓眼。喂，老細，太子女啊！犀利啦你，一翻嚟啦，成班行家嚟餓你啊！係啊，呢啲全部跟我翻嚟揾食㗎，我仲整咗兩件 fit 碼俾你添啊！太子女。點啊？我用佢哋。唔使啦啩？喂，撈我哋呢行最緊要咩？靠自己，啱唔啱先 ？Yes。講實力，啱唔啱先 ？Yes。聽到啦。咁呢度豆盤咁細，邊度可以俾人坐啊？有乜所謂啫？啱當仔都係得落啦，係咪啊？唔緊要喎。咁呢嚿生意俾人做嘅咩？喂，老細驚唔夠生意啊，收到 call 你啊！哈哈，你放心喎，太子女，我撻晒雪茄你啲盤過嚟啊！我都撻晒佢啲客過嚟啦。係咯，我帶埋自己啲私家盤過嚟添啊！係啊，我有幾個盤已經傾到七七八八，應該好快搞掂嘅啫。我哋幾個咧俾雪茄佬咧逼到冇啖好食，咁啊諗住過新界揾食啦。咁啱俾我哋揾到幾間好嘅丁屋。係啊，仲有啲二手居屋添啊！我諗住介紹俾阿雪茄佬啊，點知佢已經踢咗我哋出嚟啦。我哋咪搲埋過嚟重振屋之選。Yes。聽到啦，好嘢嚟㗎。喂，咁你都要俾底薪人㗎。喂，唔使喎，佢連一次現減底薪，不過咁。傭要俾多啲，我咧就幫你私底下應承咗佢啦。你唔好怪我接把照就得啦。
哇，咁大班馬騮我管唔掂噶喎嚇，你管得掂？心你管哦，喂，你管我都管得掂啦，係咪先？呢班騎呢嚟嘅咋？喂，劉亞少啊，我咪講過咯，翻嚟屋之選冇分大細，啱啱先 Yes， 冇打工卡，啱啱先 Yes， 亦都冇掃把管，啱啱先 Yes。不過咁，老細有6戒：第一，切忌輕佻浮躁；第二，切忌作大；第三，切忌粗魯。算啦算啦，呢啲6戒咧要嚟對付你嘅啫。總言之，你哋1個2個唔係太過分啦，我就乜都唔理。多謝太子女。唔使客氣嚇。姐仔睇化咗喎。係啊，得唔得？雪家你請鬼食下午茶，喂，冇幾好喎，好可能嘅，睇下佢咩事。哇，打你老味講總鬼我都係想收下屋之選啫，呢啲做老細嗰個就唔係我，應該乖嗰個係衰仔，開頭笑啦嚇。總鬼而家全我知道我呢個仆街啊，都唔知點樣見人啊！而家我而家大排筵席，希望四方冤鬼啊嚇，同我冤住對面嗰個關人得啦，我咒你喎！翻兩個啫，記住對面嗰個關人要冤死佢哋嚇，冤死佢哋就好。關人帶咗好多人落去鋪頭，搞到鋪頭水泄不通。哇！如果啲生意係咁啊，發達啦。唉，不過冇咁快見嘅爸爸。不過今次關人呢個做法咧都唔錯，將啲嘢放晒手俾啲夥計搞，有人新界丁屋啊，咩二手居屋都搞埋啊！哇！咁啊真係好喎，起碼啲盤路都闊啲啊嘛嚇。好似話個個都過人2個禮拜做2-3單生意翻嚟添啊！啊真係叻係。我而家見你冇咁辛苦啊，我心先安樂啲啫。唉，而家鋪頭就定咗啦。啊，江 Vincent 啊搞乜鬼㗎？就算你嫁唔嫁，哎呀，佢都有個定局先得㗎。係咯係咯。我都唔知點，爸爸點睇啊？哦，既然佢咁唔老實嘅，又心術不正，仲同人有錢女拍拖添，呢啲咁嘅女婿你同我都唔好中意㗎啦，係咪？咁啊係咯。啊女，不如咁啦，你老老實實同佢講啦，分手啦。如果你真係怕啲姨媽姑姐講閒話嘅，咁你咪由得佢哋講咯。再唔係㗎，你咪話同老豆去美國通波仔睇心臟病咯。喂，你唔使咁冇心機喎。呢個世界上就唔係淨係得 Vincent 一個男仔嘅，邊個唔知道我劉定一有2個好省鏡嘅女啫？你憂我哋揾唔到嘅好女婿咩？你做咩啊，媽咪？啊！你做咩啊？自從你爸爸中咗風之後啊，我真係未見過佢咁 man 㗎。嗱，你媽咪嘅睇法都同我一樣啦。不過咁嫁唔嫁咧，始終要你自己決定嘅。唉，嗰個 Vincent 咧，佢始終都有個交代㗎嘛。其實我喊唔喊唔係因為你嫁唔嫁，最緊要就係你爹哋啊，竟然唔鬧我。家姐，有平嘢食10蚊鬧士多啤梨。唔係啩？做咩咁風騷啊？哇！依家佢開心到啊！係咪同阿晶復合咧？係啊，講出嚟聽下，等我哋大家沖喜下啦，嗬！好難啊，同佢復合仲揀呢一個時候。乜復合都要講時候嘅咩？冇錯，因為你個女咧好叻啊，升職加薪不特止，仲攞到房屋津貼添啊！咁好啊！你恨到啦，家姐。我房屋津貼唔可以復合嘅咩？喂，嗱，我解釋俾你聽。呢個阿清咧就已經攞咗啲銀行低息貸款去買佢阿媽間樓啦。咁照規矩咧，2公婆只係是但一個攞嘅啫嘛。咁依家雖然攞咗，我咪攞唔到咯。咁我點解同佢復合啊？我點解唔攞我自己房屋津貼去買個另外一間樓，唔使睇佢消散人面積嘛？哇！咁樣你咪一定要離婚咯。Yes， 全中。哇！咁你既然要離婚啦，咁你就唔好成日同阿清喺度嘰嘰搞搞啦。咁啊真係仲衰過未嫁嗰陣時。喂，你哎呀，爸爸，你就係叫我再媽，我冇嘢。好心你哋又唔好再喺度搞咁多嘢啦，盞搞到我嘅啫，冇事嘛。又嫌貴嘅，又要嚟呢啲地方，女人真係麻煩。啊呢個 look 你中唔中意啫？你邊碌我都中意嘅啦。
嚟嗱聲。哎呀，玩下魔先啦！嚇玩啊！玩嘢即係次次玩嘢都梗係有啲嘢嘅，你講清楚先啊！你老婆我咧，終於可以申請歐醒啦，我升一職啊！你覺得應該點樣去考學佢好咧？唔知咧，咁乞人憎噶，你冇嚟情趣嘅。喂，我俾你一張分機紙，你簽咗未？點簽啊？你都明知我冇通姦㗎啦，咁先屈死我啫！仲要攞我一半人工啊，俾你做贍養費喎，咁啊即係賣身，點簽得先得㗎？咁啊，況且嗱，如果簽咗嘅話，咁啊法律上咁你唔係我老婆嚟㗎喎，咁你俾我大咁我眼光光。嗱，講真啦，你有冇通姦我真係唔知㗎。咁但係我有人證物證啊嘛，咁我而家每個月攞你一半人工做贍養費啫，咪數字遊戲嚟啫嘛，我而家攞緊你1/4啦。仲有喎，你簽咗字之後，咁要你溝過第二條女，咁我點算啊？我要保障我自己㗎嘛。點會先得㗎？唔係咁麻煩啊，連乜鬼1分啫，係咪？我真係老老實實講，如果冇嗰乜鬼 Brenda， 冇卡屋企幾條女，加埋你阿媽超級殺人咁嘅死人樣對住我咧，我堅決唔離婚嘅。你會好好聽啊，俾人知道，仲要蝕埋睺醒添，你賠俾我啊？咁啊講到尾咁啊，你哋都係想買樓啫嘛，咪咁我最多慳啲，每個月儲多少少，我哋買層樓咁咪好咯，係咪？知買樓好啊好啦，咁要樓價升咗可以賺錢噶嘛，咁啊到時同你3蚊個肥肥白白嘅 BB 啦，生嘅生，點生啊？咁啊嚟啊！你爹哋啊，聽完你兩姊妹嗰啲咪羅曼史咧，就激到2晚都瞓唔着。啱啱等佢瞓得陣啦，費事佢落嚟有小路蟲。啱啊！唉，阿清終於簽字分居啦。哦，喂，你玩真啊？玩真㗎，咩玩假㗎？係噃，真係真㗎，媽咪。喂，你行啱行埋咧，同我攞上律師樓啊！我遲啲叫阿清上去簽。喂，姐夫肯唔肯簽啊？每個月俾1半贍養費你喎。係咯。喂，買保險啫喎，唔係攞佢啲咩錢？你諗下喎，兩公婆離咗婚，冇名冇份㗎咯喎，遲啲揾個第二個女人咁我點啊？我一啲渣拿都冇啊！仲有啊，佢層樓啊，我唔叫佢分翻份俾我，係咪偷笑都執到啦？仲想點啊？咁又係，做一個有份無名嘅夫妻啊，我睇唔係咁盞鬼啫。